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阿明啊。嗱，今日咧又會同大家行下阿信屋啊759啊，睇下入邊咧有冇啲咧有特別又平靚正嘅嘢，可以咧就介紹俾大家噶咯喎。各位網友，如果你睇完呢段片中意嘅話咧，記得訂閱阿明嘅頻道，仲要點讚同埋分享我嘅頻道俾你嘅朋友啊！記得撳埋個鈴鐺啊！多謝大家嘅鼓勵同埋支持咯喎。呢隻咧就大西洋鱈魚嚟嘅喎。咁佢就話魚膠係咪鱈魚膠嚟㗎？不過咧就一塊咧都好大塊咁樣嘅喎。嗱，覺得係啲魚邊嗰個位嚟嘅喎。一袋就有600克啊，一啲都唔貴㗎。而家賣緊咧39個2㗎咋。嗱，咁呢隻多春魚有包裝嘅喎，有牌子喎，加拿大嘅牌子。嗱，咁都好多下嘅喎，好多條啊，應該咧超過10條㗎啦。應該呢隻咧，嗱咁價錢咧一啲都唔貴㗎啦。嗱，咁梗係啦，咁18個3嘅啫嘛。嗱，咁一袋都有200克啦。同埋咧就乾乾淨淨啊，乾淨衞生啊，呢啲獨立包裝嘅呢啲，都仲有啲咧平靚正嘅嘢嘅喎。咁好似呢啲咧蒲燒鰻魚喎。嗱，咁一大袋啦，嗱50個8嘅咋，原價就66蚊，180克蒲燒鰻魚。好，咁又抄下咧有啲咩抵食嘅急凍貨品啊。嗱，咁好似呢啲啦，急凍青口肉啊，嗱全部幫你拆晒肉㗎啦。嗱，咁大粒就唔係大粒㗎啦，勝在夠多夠平啊嘛。嗱，咁幾多錢啊？26個半咧，嗱有2件㗎咯喎。急凍南美白蝦肉啊，嗱咁呢隻咧就阿信屋咧759阿信屋咧自家品牌啊，嗱原價27個8，而家減到21個4啊，一袋180克啊，比較新啲嘅產品啦，順德糯米飯、順德糯米包啦，上次咧都介紹過嘅。嗱，咁再介紹多一次啦，咁佢啲產品啊咁新穎，300克啊呢啲，嗱咁順德嘅糯米包都係300克啦。嗱，咁睇你中意邊隻咯喎。嗱，咁其實價錢咧嗱一樣嘅啫，都係22蚊。哦，糯米包平啲20蚊嘅啫。俊味豬肉香菇燒賣啊，咁呢隻咧嗱咁都係要賣到30蚊喎，都幾貴喎。原價仲要貴啲，原價就要39蚊噶啦。咁呢隻咧嗱。通常咧嗱啲味道都係鮮美啲，所以賣得咁貴啦。嗱，咁仲有呢啲糯米雞啦，4隻裝嘅。咁我哋望下呢4隻裝嘅糯米雞啦，18蚊嘅啫喎。嗱，咁都有380克啊。咁其實大隻嘅都。新竹米粉嗱呢啲咧一大袋啦，咁一袋咧就係講緊咧就話260克，咁而家咧就係特價賣你10蚊嘅啫。呢啲新加坡嘢啦，金絲牌啊，然後呢隻咧就話金牌米粉。嗱，一條都好多隻嘅喎。嗱，咁而家咧特價係19個9啊，有10個米粉㗎啦。咁其實一袋裏邊已經嗱，咁你如果要第二隻口味嗱，咁都有嗱，咁呢啲咧就話貴刁啦。咁呢啲河粉咧嗱，咁都一樣啦，都係咧就話賣緊，都係賣緊12個9一條。咁一條裏邊都係有12個麵餅㗎咯喎。韓國午餐肉嗱，咁呢隻咧都係340g啊，呢啲咧都係就係標準裝嚟噶啦。嗱，相信咧都算係全場最平啦，15個3一罐啊，呢啲原價19蚊啊。保鮮袋嗱，咁呢隻咧就係原價就11蚊，減到8蚊。嗱，咁已經咧有20個袋噶咯喎。嗱，759阿信屋自己出嘅。嗱，咁8蚊雞咁真係相當抵玩啊！嗱，咁有啲咧就韓國直送嗰啲咧就貴好多噶。嗱，咁一樣咧都係20個袋，但係人哋咧賣緊咧個價錢係14蚊。嗱，咁即係啲價錢就貴咗一橛噶啦。質量咧嗱，咁應該咧就靚好多啦。當然，咁759阿信屋自己出嘅保鮮紙喎，喂，咁10蚊啫喎，喂，相當抵玩喎。嗱，呢度咧200尺嘅喎。嗱，咁我見過咧，嗱，咁有啲咧就內地外國貨、淘寶貨都係咁嘅價錢。嗱，咁如果你買300尺咧就貴啲啦，14個9啦。迷你紙巾呢度咧就一袋18包啊。嗱，睇下咩價錢先，9蚊雞啊，即係咧一包仔紙巾咧嗱，咁即係都係為到5毫紙一包嘅啫喎。嗱，咁仲有第二啲牌子啊，第二啲款式啊，嗱都係759啊。呢隻嘅竹嘅，咁就4蚊雞，嗱已經咧就有8嚿啦。一樣啦，其實咧價錢一樣啊，都係咧圍到5毫紙一包嘅啫喎。嗱，咁嘅價錢有陣時咧真係時都要袋住啲紙巾先得喎。韓國直送啊，韓國牌子呢啲洗潔精啊，一支都大支㗎。嗱，成公升一支。哦，嗱呢支就750毫升，都係賣到19蚊嘅啫。嗱，咁呢支另外一支啊，
咁啊唔同款式唔同味道啦，一樣噶啦。咁啊個容量都係750毫升噶啦，19蚊一支，大大支。買翻嚟啊，咁啊真係有排你用啦。嗱，咁啊有16蚊支噶喎。嗱，咁啊呢隻睇下係咩嚟嘅先。嗱，咁啊呢隻啊唔怪得咧。嗱，咁啊平少少啦。咁啊呢隻咧補充裝嚟噶，咁啊佢平幾蚊啦。一於19蚊又買，16蚊又買啦。嗱，咁啊仲有啦。咁啊你如果嚟阿信屋啊買滿180蚊嘢咧。嗱，咁啊就有一張咧就18蚊嘅禮券喎。嗱，咁啊即係差唔多9折噶咯喎。嗱，阿信屋嗰度咧有啲咧就話唔同牌子嘅沙甸魚喎。嗱，咁啊我睇落去咧好似靚啲、高級啲添喎。嗱，咁啊而家咧折咗都要12.9，13蚊一罐噶喎。嗱，咁啊好似呢隻啦，咁啊呢隻啊菜油沙甸魚，隻都唔同啦，茄汁沙甸魚啦。嗱，咁啊全部一律都係12.9一罐。話貴啊，都未貴得過呢就紅圈牌嗰啲啦。呢度全部一辣優質嘅沙甸魚，任君選擇啦。除咗沙甸魚，梗有吞拿魚啦。嗱，咁啊呢度呢一桶4罐噶咯喎。嗱，53蚊啊。嗱，咁啊一罐呢圍到幾多錢啊？13.2毫半啊。嗱，咁啊仲有呢啲呢一大堆啊。嗱，咁啊呢啲咁嘅意粉醬啦。嗱，咁啊其實呢就味道相當好啊呢隻。嗱，不過咧就話惠康啊百佳咧賣到貴晒啫嘛，但係呢度就賣得平啦，10蚊一包啊，最好味啊呢隻噶啦，280毫升一支啊，280g一支啊呢啲，仲有一堆咧就話比較再平價啲喎。嗱，咁啊15.9咧就有2袋噶咯喎，一袋圍到咧就話8蚊噶咋。嗱，買咩都好啦，樣樣嘢都豐儉由人啦。嗱，咁啊我用過嗰隻咧，嗱頭先我介紹嗰隻10蚊嗰袋好食咧，嗱我話永遠係會買嗰隻呢隻咧。嗱，今日你真係要試下喎。呢堆又全部清貨特價貨喎，睇下有啲乜嘢嘢咧抵買啦。Oreo 啊，話咁啊咁大袋，嗱咁啊都係咧賣緊咧10蚊一袋嘅啫喎。嗱，咁啊佢又冇穿冇爛，嗱咁啊有效期有味道，咁啊其實咧都係抵買啊。嗱，咁啊呢隻咧161g喎，嗱咁啊都咧係賣你咧就話10蚊嘅啫喎。嗱，士多啤梨夾餅啊，另類牌子嘅茄汁焗豆，嗱今日講緊係咩價錢啊？380克咧就係一盒嘅喎。嗱咁啊佢而家賣你2盒都係18蚊嘅啫喎。嗱有陣時自己屋企唔想儲蓄，嗱不如你呢度咧買呢啲粥啊，呢啲日本嘢嚟㗎。嗱咁啊雞係鹹粥啊，鹹雞粥啦，即係嗱咁啊都係220克咧就一袋㗎啦。嗱咁啊仲有啲椰水啦，咁啊呢啲椰青水一支咧大大支1公升一支啊，賣幾多錢啊？嗱咁啊都係16蚊嘅啫喎，嗱原價就要20蚊，嗱20蚊都算平㗎啦，咁啊但係16蚊更加平啦。仲有啊呢啲抵玩嘅蝦片啊，大家可以咧不妨嚟一試㗎咯喎。各位網友，如果你睇完呢段片中意嘅話咧，記得訂閱我阿明嘅頻道，仲要點讚同埋分享我嘅頻道俾你嘅朋友啊！多謝收睇啊，記得撳埋個鈴鐺啊，下次再見啦。